大家好，今日我要講嘅粵語本字呢，係廣東人一日之中一定講過嘅字，就係埋單個埋字啦。呢個埋字呢，近30-40年呢，連通語都學埋我哋咁講嘅。不過由廣東傳遍全國嘅埋單，因為冇人知個埋字點寫呢，粵講呢就寫呢個埋嘅。大陸同台灣兩地知道呢個詞呢，原出廣東，覺得廣東人唔多識字，將單嚟埋葬呢就好唔合理。於是想當然以為係買單或者係埋單呢兩個字。當然啦，想當然通常都係唔啱嘅。喺粵語裏面呢，講埋嘅字其實好多嘅，除咗埋單，仲有埋數、埋堆、埋齋、埋年計數、合埋眼、雙口埋口、食埋飯先、巴士埋站、火船埋頭、發財埋便等等嘅講法嘅。咁究竟個埋字嘅本字應該點寫呢？咁喺睇落去之前，請大家訂閱、廣傳同埋按讚啦。講返個埋字喺頭先講過嘅用法裏邊呢，我哋可以定義到個埋字有完同埋結嘅意思。好似埋單就係完結張賬單啦，埋數就係總結條數啦，埋齋就係個完結咗個齋期啦，食埋飯先即係食完飯先啦。另外就係由完結引申為結合嘅意思啦，好似合埋眼啦，即係兩片眼飲嘅結合。雙口結疤又叫做埋口，即係本嚟分開嘅皮膚連結返一齊。大嘅傷口就要縫針，都係起連結嘅作用嘅。因為連結結合又會引申到靠近接觸，好似發財埋便指靠近一邊，巴士埋站即係巴士靠站，火船埋頭舊時係指啲機動嘅渡船泊碼頭，即係靠岸啦。結合可以引申出和同埋連同嘅意思，好似去街帶埋細妹去買花就買埋個花樽，呢個埋就係連同咁解啦。好啦，知道個埋字嘅定義，咁究竟邊個漢字有頭先講嘅意思呢？個字就係呢個嚟字啦。我哋先講個字嘅讀音，然後再講佢嘅本義。呢個字廣東人呢，直到20-30年前呢，都係讀緊嚟嘅。但係香港20-30年嚟呢，經歷過粵語正音嘅文化大革命，俾一啲學者話要正音改讀成微嘅。讀微一定唔錯嘅，因為廣韻之韻呢係收母而設，語音就係讀微啊嘛。不過佢頂多都係個讀書音，即係文讀音，而粵語白讀其實係讀嚟嘅。一個字有口耳相傳嘅歷史讀音就係白讀音，就算當年係個俄音都好啦，只要係全廣東人都講嘅就係白讀正音。只係嗰啲粵語本來唔講，但係讀書又需要用到嘅字，先至需要用韻書去正音嘅啫。呢個字一向都有相傳嘅讀音，根本就唔應該改讀成微嘅。事實上，嚟字嘅讀音一啲都唔錯，因為佢從耳發聲。耳字本嚟就係兒時切，古音讀嚟，從耳聲嘅字，聲母既可以讀 n， 又可以讀 m。我喺前幾集講耳字嘅時候都講過㗎，所以嚟字讀嚟本來就唔錯。好啦，讀微又啱，讀嚟又唔錯，咁嚟字粵音就應該有兩個啦，係咪？又唔係喎，原來仲有一個真正嘅白讀正音，就係讀埋啦。佢同讀嚟嘅音都係白讀，只不過以前讀嚟讀埋唔知係同一個字啫。前幾集我講耳字作為好多漢字嘅聲符構件嗰時呢，都講過以耳為聲嘅字呢，後世分化出好多聲韻嘅。跟住落嚟我會講一系列用耳為聲符嘅粵語用字。而家先講返嚟字讀埋先，佢個聲符耳字呢，先秦同尾嘅，但係個尾字本嚟係讀麻聲嘅。中古街麻韻呢就同列，佳音挨時有時無，好似猜啊、叉啊、灑啊呢啲字呢，可以讀灑，可以讀璽，可以讀叉，又可以讀猜嘅。因此麻韻字可以讀埋嘅。咁嚟字呢亦都可以讀埋啦，即係話嚟字粵語應該有3個音，常音就係讀嚟，白讀正音呢就係讀埋。我哋寫成咁，注意嗰個最唔應該有嘅讀音。一定要讀嘅話，就寫成咁。不過我知我咁樣生多咗個廣韻冇收嘅埋音呢，好多奉廣韻為金科玉律啦，認為廣韻唔會錯唔會漏嘅人呢，條氣又會唔順噶啦。咁我哋又做多個意義正音嘅步驟，先睇下嚟字嘅字義。呢個字好奇怪，說文失收，但係比說文更早嘅字書《爾雅》呢就有收嘅。《爾雅》釋言話埋終也，終也就係完結嘅意思。所以完結一張賬單，即係結賬啦。粵語就講埋單，總結全日嘅營業額數目呢，就叫做埋數。
吃完飯才做，就講做食埋飯至做。呢幾個例都好明顯嚟應該讀埋嘅，不過作為證據咧仍然唔夠嘅。再睇下東漢大儒鄭玄點解個埋字先。埋由遍也，遍本來就係呢個遍字嚟嘅，遍係周集嘅意思，即係一個循環，所以有完轉同埋周而復始嘅意思。引申就係一個周期啦，完成一個周期就有圓滿嘅意思。既然有圓滿嘅意思，咁我哋祝人生仔滿月就叫做離月之喜，咁我哋應該讀埋月之喜先啱啦。一年完結就叫做埋年。廣東話有句粗口歇後語咧，就叫做老舉埋年算鳩數，係話啲妓女結算一年到頭咧有幾多個恩客嘅意思。咁埋年意思就係完結一個週年啦。埋年係有書證嘅，埋年即係年終嘅意思啦。咁埋齋自然係講一個守齋期嘅終結，終結嘅事亦都係最後嘅事，最後又係最尾，所以粵語講最後咧就會講埋尾。好似話阿花一路都想嫁個有錢人，但係埋尾嫁唔出，做咗老姑婆。呢啲嘅埋嘅用法咧好古，大概係漢以前嘅講法。漢以後咧埋字咧就更多嘅意象。睇下三國時候嘅廣雅釋古點講，埋縫也，埋合也。縫就係用針連結嘅意思，所以都係結嘅引申義。縫合都係結合嘅意思，兩片或者幾片嘅東西結合，我哋就叫做合埋。好似合埋眼、合埋口，雙口結交就叫做雙口埋口。引申之下咧，凡係有嘢接近、靠近，直到接觸都叫做埋。好似巴士靠站就叫做巴士埋站，火船泊碼頭咧又叫做火船埋頭。冚頭埋牆就即係將個頭撞向牆，同埲牆嘅接觸。縫合咧又係即係連結啦，連結成一伙都叫做埋。好似埋堆，意思就係結成一堆，靠向一堆嘅意思。埋咧因此就有靠向嘅含義啦。好似發財埋便就係靠向嗰邊咁解啦。拍戲嘅時候演員翻去原來嘅位又叫做埋位啊。連結嘅意思又可以引申到連同啦、和啦或者與啦，所以帶同妹妹去睇戲，粵語又叫做帶埋妹妹去睇戲。我和你去街市又叫做我同埋你去街市。睇過咁多，只要將離讀為埋就可以解釋到嘅粵語用例，大概冇人要否定離字就係粵語講埋單個埋嘅本字啦。我希望我呢個發表咧可以改變而家北方逐漸變多寫成買單嘅錯誤寫法。粵語埋單一詞可以傳遍全國咧，證明方言詞係可以重返通語智林嘅，本來係可喜可賀嘅事啊。只可惜個字咧就各有各亂寫，就唔理呢個文化傳承。希望大家一齊用正字，唔識嘅就寧願寫拼音符號，都唔好亂用生造字。生造字停止增加咧，學漢字嘅人先至會減少負擔。今集就講到呢度，係啊，其實今集仲有一個常用詞埋身未講嘅，好似埋身肉搏個埋字。本字係咪都係呢個離字呢？下一集揭曉。